大家好，歡迎返到嚟我嘅頻道。今日中山 Day 2嘅 vlog。上集講到我哋去完溫泉啦，咁我哋起身之後食完早餐就去咗中山尖園啦。大家可以見到呢，其實佢嘅裝修都係好古色古香。唔知大家有冇去過荔枝角公園呢？佢嗰度有個嶺南之風，我就覺得係好似啦，只不過佢係一個更加大嘅地方。咁大家見到啦，頭先有兩幅相係咪？我哋嘅姿勢好奇怪咧，其實就係扮緊我哋其中一個會友，因為佢係隨時隨地要影相，就可以諗得到擺咩 pose 啦。影靚相之餘，我哋當然唔少得都拍咗兩段好搞怪嘅片段啦，大家可以睇下。皇上驾到，众臣早朝。係咪好搞笑呢？相信大家同啲朋友一齊玩都係一齊會發癲。咁之後我哋就嚟咗呢個福建土樓啦，間餐廳叫做客家莊客家美食。佢成個建築就係好古色古香。當時福建嘅人住嘅地方就係呢啲土樓啦，咁佢就係餐廳嘅特色，就係咁嘅裝修嚟嘅。咁你見到其實有好多美食啦，呢個就係叫做叉燒，同我哋食開嘅唔同。食飯之餘，咁當然成班人食完飯顛顛索索就無啦啦唱歌。隨讓這風吹，抹乾眼眸裏亮晶的眼淚。吹呀吹，讓這風吹，愛上統統帶走，本心裏是誰？食完飯之後，我哋就去咗酒店啦。我哋住嘅就係 Sheraton， 咁對住嘅景就係一個光景嚟嘅，係喺石岐鎮。咁大家見到其實都好靚啦。咁入邊設施我唔多講啦，因為其實間酒店嘅設施我覺得都差唔多嘅。咁我哋休息咗陣之後，就行過去一個叫中山市博物館嘅地方啦。其實行過去嘅路程都唔係好遠嘅啫，行過去大概20分鐘左右啦。佢喺2024年拎咗呢個全球8大博物館排行榜嘅第84位。咁佢入邊顧名思義就係講緊中山當地嘅歷史啦。佢亦都包含咗電影部分，大家依家可以望到。其實佢本身呢段片係應該黑白嘅，佢就將佢轉翻做彩色，展現翻俾我哋現代人去睇啦。除咗呢啲之外呢，其實佢都有唔同展品啦，例如收音機博物館咁樣樣，大家可以見到啦。參觀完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咗呢個煲煲店餐館，佢係當地出名食魚鴿嘅餐館之一啦，亦都係好地道。咁因為家庭式經營啦，所以佢唔會有太多服務，係半自助嘅餐廳。最值得食就係佢魚鴿同我哋香港嘅唔同，佢係原隻咁上嘅，一咬落去啲肉汁就咇晒出嚟。之後我哋就返咗酒店休息啦。今集就嚟到呢度啦，如果大家鍾意嘅就記得 like 同埋 share， 最後記得 subscribe 我。